今日揾到嘉禾总干事黄晓莹博士嘅 Anna 你好 ，Hello 你好。我哋今日见到移民部长喺嘉禾作出嘅宣布，关于呢一个香港俗称救生艇工作计划 Open Work Permit 啦。咁我哋已经讲咗，其实个宣布只系改两样嘢，一个就系延长呢个救生艇计划，第二呢就系话改变呢个工作证，应该话 OWP 嘅计划。延長多兩年。第二呢就是說改變了那個條件，去到十年內畢業的朋友都可以申請。你認為這個宣布有沒有用呢？如果你說解決1617塞咗喺兩道門中間呢是未有用處的，但你話解決有啲好想申請，但係未符合資格申請，或者一早唔符合資格申請嘅咧，佢係有一定程度嘅用處嘅。咁但係移民局亦都好清楚咁講到啦。而家我哋將三年開放式工簽嗰個資格咧，就係由五年新鮮嘅畢業日期褪後到十年新鮮嘅畢業日期，但係申請永久居留，即係 permanent residency 嗰個係冇轉嘅。咁即係話會多咗人咧，就係申請呢一個三年開放職工簽啦。但係入咗嚟咧，就多咗人塞咗喺兩道門中間。咁頭先我哋都有問過移民部長啦，咁佢都好清楚咁話，我唔想一次過改曬兩個 policy 住，想睇下 traditional 嘅 pathways， 即係而家本身用人用多啲嘅，譬如話省提名啊或者 EE 啊咁樣，會唔會咧已經可以容納到以上嘅人啦？咁以我哋嘉禾已經做到個報告咧，已經知道大部分都係唔得噶啦。咁所以喺嗰方面，我都我哋繼續有功夫要做啦。希望各界繼續俾 data 我哋啦。咁我哋要同移民局咧，佢頭先都好清楚咁講，佢哋 open to data 嘅 ，open to discussion 嘅。佢想睇下到時啲數字如何啦，咁先決定咧去再唔再改嗰個 PR pathway。另外一樣我哋比較失望嘅咧，就係我哋都好清楚咯，有7成幾嘅受訪者咧，係同我哋講佢哋需要新移民服務嘅支援嘅，無論係心理健康啦、語言培訓啦、就職培訓啦、移民安居服務啦，同埋文娛康樂服務啦，而家都係永久居民先至可以有，但係同時其他 pathway 嘅人，例如維吾爾啦、阿富汗啦，同埋烏克蘭咧，其實係有嘅。咁香港 pathway 嚟講，佢頭嗰年比較難揾工，因為從來未嚟過，亦都冇社交圈子嘅話，其實係非常需要，他們也很多人有情緒或者肢體上面的創傷的，如果及早給這個 service 他們，會令到他們早些很容易找到工，那就快些為加拿大的經濟貢獻多些的。 我想說回這個移民部長的宣布，我們知道他是完全沒有說到是會再有剛才你提到的，就是來到落了地之後的支援服務了。但是似乎呢，他就好像覺得即香港人的申請很多都是即比較好優質的，很多可能來到就已經可以找到工，可以貢獻我們加拿大了。我想知道你們的經驗呢，究竟現在擴大了可以申請這個 Open Work Permit工作證呢一個條件咧，係咪真係會有吸引香港其他嘅人？因為點解咧？我相信咧，有部分嘅人咧就會唔係想嚟呢度淨係做工作嘅。咁其實我亦都頭先提問咗俾呢一個部長啦。咁但係佢哋好似冇乜答到我，因為佢哋最終嘅目標其實係想嚟加拿大居住，而唔係想嚟加拿大工作三年嘅。咁如果冇一個特別嘅計劃俾佢哋所謂快些少移民，而係抌翻落去呢、這、一個即係、就是、輪候其他我叫大圍嘅輪候嘅話咧，咁對佢哋嚟講，你覺得有會唔會有吸引力？甚至就算佢移民局而家擴充咗啦，但係又卒之唔會吸引更多嘅申請者咧，你會點睇啊？我覺得會吸引咗嘅申請者就係大學畢業或以上嘅人啦，咁就係十年新鮮畢業嘅。咁同時咧，30歲以上嘅咧都會少，因為如果由 EE 計分開始咧，30歲以上每年都會減少咗分啦。咁所以係會係學歷高多啲嘅人啦。咁頭先部長都講得好清楚，其實加拿大係想要越高分嘅人越好嘅，咁呢個係都係理所當然啦。咁但係同時，咁係咪一定要600幾分先會得到咧？咁過咗嗱呢一
幾次嘅 draw 之後咧，其實可相信咧會好快咁去翻四百頭嘅分數啦，令到多啲人有資格申請嘅。但係好似你頭先咁講啦，其實冇咗個安全感，因為冇咗個 guarantee。我做完三年嘢之後，真係可以留低。所以對啲如果佢覺得佢 EE 攞唔夠分嘅人嚟講咧，佢應該係冇咩興趣 apply 嘅。咁既然即係嘉禾協助咁多未嚟或者已經嚟咗嘅朋友啦，你嘅工作由今日開始經過呢個宣布，有啲咩改變或者你會有啲乜嘢可以做到去繼續即係、支持呢一啲想嚟嘅香港人啦，又或者嚟咗嘅香港人，甚至喺外地滯留嘅所謂，即係離開咗香港，但係又都想嚟加拿大嘅香港人咧。我想有幾方面，第一件事呢就是令到自己有資格可以申請了現在 新開始的 OWBP 的 eligibility 之外呢，令到他多些教育他們，令到他怎樣可以拿著一個三年的開放式工簽入到加拿大的時候有其他渠道令到自己符合到之後 PR 的資格，這是第一方面。第二呢就是倡議工作方面，我們繼續要跟聯邦移民局講清楚，數據告訴你們其實呢你不可以依賴 traditional 的移民 pathway 的，因為會入不夠人，達不到你的目的。第三呢就是嘉禾一路都是用緊在沒有分定的情況之下做這些倡議工作和移民安居的支援工作的。我相信我們盡可能都會繼續做到這件事，雖然是沒有分定，希望對於那個入來的人口那個社區減低的影響最少。那即是整體來說，你對今天這個宣布是有多失望？我會講今日個階段性勝利係大約20-30% 啦。多謝曬你，嘉禾嘅總幹事黃曉瑩博士，多謝。